而家有乜水將30年嘅房貸從頭還到尾㗎嘛？你會唔會提前還房貸呢？那麼呢條視頻對你好重要，因為只要你按照呢個視頻嘅方法去做，就可以幫你慳翻一台車嘅錢都冇問題。現實大部分人都會選擇提前還房貸。琴日我出咗個視頻，當中提咗一下，就係關於提前還房貸嘅。咁有位粉絲就講啦，還款嘅嗰段唔係好明白。咁今日我用一個視頻同你詳細講清楚。嗱，提前還房貸有3種方式，一種係年限不變，月供減少；另外一種就係月供不變，年限縮短；仲有一種咧就係嗌做月供同埋年限同時縮短唔係減少嘅。今年仲有好多人會想提前還房貸，好多人講啦，一定要選擇月供不變、年限縮短嘅，咁樣可以減少好多嘅利息。單純從呢一個節省利息嘅角度嚟睇，確實係年限縮短更加划算。但係好多人會提前還款嘅初衷呢，其實係一個係盡快還齊，仲有一個咧就係最重要嘅係緩解目前月供嘅壓力，令到自己當下嘅生活唔使咁緊張。咁那麼選擇月供減少，能夠好好咁解決你而家嘅問題。咁相反啦，如果你覺得目前嘅月供壓力唔係好大，亦唔係講每張月要靠固定嘅啲工資生活嘅，咁你可以放心去選擇年限縮短，月供不變。仲有一種咧就係月供同埋年限同時減少，亦係可以選擇嘅。所以冇有絕對嘅邊一種方式最划算，每一個人眼前最需要解決嘅問題碼同。與其講過都去糾結月供減少還是年限縮短，不如手上如果有個2萬、3萬、5萬、10萬，咁就提前去還開部分先，只要銀行允許你就還。有少量嘅多次嘅提前還款，你嘅利息都係少，最直接嘅關係唔係講你用咗邊種還款方式，而係貸款餘額嘅減少。目前信義房貸利率至少商業貸款係3.75%嚇，首套房。你提前還咗10萬蚊之後，都唔使再付呢10萬蚊嘅利息噶啦，就相當於你買咗個10萬蚊嘅收益係3.75%嘅理財產品，並且係保本保收益，比而家好多銀行嘅5年定期嘅都要高。千祈唔好聽冇嗰啲房產博主、房產銷售講大半年還款最划算，所以一定要選擇一個適合自己嘅還款方式。只要有錢都可以還銀行嘅，用最短嘅時間將房貸還齊，先至係最慳錢、最划算嘅方式。仲有，如果你喺還款嘅過程當中遇到銀行冇俾你提前還款，咁你就可以打銀監會嘅投訴電話12378去投訴就得嚟。好啦，睇完呢期嘅視頻，相信你應該知道邊種還款方式更加適合自己咧。祝大家都可以提前還齊所有嘅房貸哈。如果仲有邊啲唔清楚嘅，評論區留言俾我。最後就幫麗麗點個讚啦。如果你覺得有用，對你有幫助，咁你亦可以關注我。麗麗每一次同你講一啲唔一樣嘅房產秘密。我哋下期再見。